Hi， Hi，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，而家等緊 Jenny 過嚟陪我一齊傾下偈。Hello，Hi，新年快樂各位！我而家係以2026年嘅 Emily 去見大家，咁呢個就係新一年嘅我。大家新年有啲咩目標啊？今日勁頹咯，超頹。大家如何？真係好凍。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。Happy New Year！ 又多謝，我好耐冇打籃球啦，可能等天氣暖返少少就會打返籃球。哇！今年有咩大計？咁梗係減肥。Happy New Year! Happy New Year! What's up? What's up? What's up? 大家記得支持我哋星秀嘅冠軍 Ryan， 佢有首新嘅歌，大家聽咗未？Hi guys， 大家好。大家覺得我係香港人定係馬來西亞人？Ryan 嗰首歌咧就係5號首播，7號上架，大家記得。咦 ？Hi！ 哇，係我第一次開 live。哇！呢次係咪你第一次開 live？ 係啊，我唔識用，我點唔識用。Hello， Hi， 點啊？你頒獎禮調整下搞嗰個。成點？啱啱彩排完咯，跟住依家上翻酒店房啦。哦，不過就我好有啲掛住入澳門，澳門真係好好玩，超好玩又好食啲嘢，係咪咧？好羨慕啊！你最掛住咩嘢食啊？一定係葡撻雞蛋仔，超好食。唔係咯，最掛住嘅係你，知唔知啊？啊！但係我成日喺香港都見到你嘅喎，都係喺澳門個感覺係唔同啲。Yes，好大頒獎人。禮，咦？係交朋友喎。Hello。呢次係 Jenny 第一次開 live。係啊，IG 啊，係咪有啲暗咧？我想開盞燈啊，等我一陣啊。有咩 filter？誒，睇下先，呢度。Jenny 喺酒店啊？係啊，我喺上葡京。想嚟揾你，掛住澳門啲嘢食。即刻過嚟，馬上。啊，唔識整我點算啊？
等我一陣啊，sorry，唔好意思啊，大家走晒會唔會因為我咁樣唔？sorry，會咯，大家都會等你。係，我要教 Jenny 用 IG。OK，見到我啦。哇，好好啊！呢個角度， Oh my 我呢個 god！角度超 hea，咁啦，等下先，要我頹。好，咁我就企定定喺度。等下先，我擺唔到支咪啊，唔係，擺唔到個耳機啊。Sudden，我哋就係要好 spontaneous 嘅一個 live 去 surprise 大家。OK，真係 You 唔 know，好意思，有時俾啲驚喜。大家應該走晒，因為我頭先一系列嘅操作走晒。唔會啊，大家會翻嚟嘅。我好攰啊，係啊，呢幾日有啲頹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唔喺你身邊。係因為你唔係我身邊，you know，你喺澳門。Yes，我估到啦。我放棄啦，我都係咁樣啦。好，喐嚟喐去。好攰。但係 Jenny 要去準備頒獎典禮咯。係啊，我而家向澳門，跟住今日彩排緊。加油！哦，大家話唔好同大家講。OK，好嘅，收到，thank you。冇錯，扎鹽記金利超好食，識食喎。嗯，係啊，咁你最近有咩做呢 Emily？就係因為而家唔使返學啦，所以咧就有多啲時間，即係唱下其他歌咁樣。不過而家就係演唱會，所以又會練返一啲大家熟悉嘅歌咯。嘿嘿，好耐冇唱啦，好耐冇唱啦，好耐冇唱之前比賽嘅歌咯。不過好掛住，超掛住。期待，例如呢？例如有咩歌啊？呢排少少唔知啦，個天氣凍咗，然之後有少少 in the mood of 我本人，好，我唔知大家明唔明？即係我覺得每首歌都有佢自己嘅季節，而我本人係冬天。我本人係冬天，因為係可能係 sad 嘅 song 少少，係。Yeah， OK，我仲喺度研究緊點用。係啊，佢唔單止少玩 live，應該係佢第一次玩。要 feel 下喎，我發現，哦，好得意喎呢個，笑死！好我正喎呢個，我中意呢個，係啊，好得意啊！嗯，哇，嚇死人啊呢個！睇下先。哇，好啦，我用呢個啦咁，呢個可以放大我隻眼，勁大嗰隻眼，係蒙豬眼嘅福利咯，係我蒙豬眼嘅福利。勁大嗰隻眼，Oh my God，眼大細過龍。中意嘅，咁大隻眼。係啊，之後咧我會開多啲 live，就可能同即係唱下歌咁樣咯，睇下大家有啲咩歌點。不過今日就好似有少少未開聲嘅感覺。其不過實之後就開多啲 live 咯。咁，你演唱會唱咩歌啊？呢個咧知啊，就等大家買飛就知道知道我唱咩歌啦。哇，咁你咧？你估下？估下。
愛與痛的邊緣會唔會啊？唔知咧，仲有乜又係我咁神秘？知咩事啦？大家咁神秘咧，咁就真係要點啊？即係要買飛啦！冇錯，我好中意你嘅山林道咯，我想，唔係，我中意你嘅我本人。我都好中意你嘅山林道，你唱山林道都好聽。不過你冇聽過唱。OK，大家之後咧，我哋開 live，你就唱我本人，我就唱山林道，好啊，交換。可以嘅，有啲 feel。有人話回憶半分鐘喎，嗯，山林道喎，多數都係。咁梗係啦，咁之後會約埋其他兄弟姊妹開 live，very good idea。壞人同志們，壞人。係咯，其實交換唱歌都幾得意喎，呢個 idea。係啊，哇，like Jenny， like 幾好，我想聽，想睇。Jenny。咁你頒獎禮要唱啲咩歌啊？講唔講得㗎？啊，唔講得，可能唔講得，唔知喎。記得聽日留意一下。即係留意殷文芳唱啲咩歌㗎啦，聽日。咦，佢卡住咗喎，定係我咧？哇，勁極海有啲 feel。好掛住大家。烈女不怕死。勁極海 Jenny 卡住咗喎，不過我諗佢都要鍾意食咩生果，最鍾意食士多啤梨。好啦，我諗 Jenny 咧，佢都要準備聽日頒獎禮，所以佢都要早啲瞓覺。咁所以同大家講下，之後咧，我開多啲 live 啦，就可能同 Jenny 交換下唱歌啊咁樣。佢卡住咗啦。多謝。好，我哋11點咧就會停止呢個直播。咁咧，大家記得睇 Jenny 聽日嘅頒獎典禮啦，同埋聽我哋星秀嘅兄弟姊妹嘅歌啦。入唔返啊？睇下先。多謝。打籃球而家仲未有手感。哦，返嚟啦！果然係用嘅，我係唔知暗咗啲乜嘢咯，彈咗出去咯，救命啊！你靜止咗咯，不過你都早啲休息啦。彈咗出去，係咯，跟住早啲休息，大家記得留意 Jenny 聽日嘅頒獎典禮。我就唔會喺現場嘅，不過我會喺電視嗰度睇你唱歌。留意 Emily 最新嘅活動。我最新嘅活動就係
哦，係喎，我要跑馬拉松咯，即係演唱會嗰日之前嗰、個，即係嗰個朝早啊，我就要去跑10K，所以就呢個係我活動啦。大家記得，即係如果有你捐款嘅話咧，就多謝大家。咁我會努力練跑噶啦，而家。犀利犀利，好啦，好支持 Ryan，支持 OK Ryan 嘅新歌係係啦。咁之後咧，有啲咩會 live 咧，就同大家講，我哋就會可能唱下啲 cover 咁樣咯。耶！頒獎典禮，星秀攞獎會點樣慶祝？點樣慶祝？演唱會上面大慶演祝，唱會就慶祝啦，係咯。會齊人啊，因為一定會超開心過我哋所有學員。係啊，我支持而家大家喺澳門。星秀嘅學員啦，係啊，我有阿妹。anyways，好啦，你早啲休息啦，拜拜大家，好開心啊！第一次係俾個心，係拜 OK，拜，我哋一齊俾埋個心先，胡鬚，我都整個胡鬚先，等陣。胡鬚咧，OK，wait，hold on，OK，好，拜拜，拜拜，多謝大家嚟睇，拜拜。拜拜。